安家樂業多倫多由地王地產 Candy Lee 贊助，647-822-9866。Candy 老師，今日我哋有啲咩同大家分享下呢？因為上一次我哋就講咗一啲關於 coach house 啦，咁其實 townhouse 都有分好多種噶嘛，咁我哋今日想講一陣就係大家最熟悉嘅，然後最中意嘅 traditional 有後院嘅。今日我哋特登講 Madison 啦，咁佢哋會將個 size 去擴大咗，會有啲一啲戶型咧超過2000尺，你可以做到4間房嘅 townhouse，仲要係雙層，然後你又有後院，呢一種其實係大家係覺得哇呢個 size perfect 啦，有小樓梯又 perfect 啦，外形又靚啦，咁即係呢一種其實係好受歡迎嘅。今日想講少少咧，就係不如講下入邊內部嘅裝修啊嘅物料，啲 interior finish 係當你買個無管理費嘅 townhouse 喺 Madison Group Union Glen 呢個 project， 咁會有啲咩包埋咧？價錢咧就到而家都未可以開住嘅，下個禮拜啦。咁但係可以講，咁一分錢一分貨。我成日話上個禮拜都講，我哋啲物料係好靚嘅。咁有時你要睇下啦，可能我哋呢一個華人嘅社區，好多人都會比較中意係咪冇地氈嘅 townhouse 咧？咁我今日可以話俾你聽，首先我哋 Madison 呢個 project 嘅所有 townhouse 都係會冇地氈嘅。如果你係兩層嘅 townhouse 咧，兩層都係 vinyl 係啦。OK， 咁咪容易啲打理啦。即係兩層就係唔需要額外再花錢去換地板啦，就係我哋個 builder standard 送俾我哋嘅。以前係咪以前要係另外加錢㗎？係啊，好多啦，所以好多唔同 builder 一分錢一分貨，咁有啲可能會俾一個平少少嘅價錢你，但係你哋睇清楚啦。如果佢話可能淨係得主層，即係第一層係俾可能膠地板定乜嘢 laminate 地板你，咁但係你一般主人房間嗰一層咧，多數有啲個標準都係地氈。我哋 Madison 係會俾晒兩層都係vinyl flooring，即係冇地氈嘅。如果你買3層嗰種 townhouse 咧，我3層都係冇地氈，咁呢度又已經慳翻你唔少，唔使再 upgrade 啦嘛。而家好多係有地敏感咁啊，唔使有地氈啦。唐人社區我哋好多都即係可能冇咁中意地氈嘅。咁其次就係譬如你屋企有小朋友有動物咁樣，如果 vinyl 呢啲地板咧，其實佢係而家新式呢啲 vinyl 係非常之方便打理，你又唔使驚話我滲少少水，係啦，唔會刮花，唔會咁會非常之防水。咁你有小朋友有動物或者甚至係出租嘅，呢啲係非常之 low maintenance， 唔使擔心嘅一種地板嚟嘅。好，地面之上我哋處理到啦，知道咧如果係 Madison 佢哋嘅出品2層或者係3層嘅都係採用呢啲叫做 vinyl 地板咁樣，仲有冇其他內裏嘅設施嗰個嘅質量可以同我哋又透露多啲啲咧？有嘅，咁講翻呢個樓高啦，咁而家好多新式嗰啲，可能我哋留意到啲客人都中意話 upgrade， 中意9尺樓底嘅。或者希望佢哋嘅主層即係廳嗰一層係9尺啦。咁 again Madison 我哋呢個 project 嘅所有 townhouse 咧，如果你買2層咧，2層都係9尺樓底高；如果你買3層嘅 townhouse 咧，3層都係9尺樓底。咁你亦都唔使再花多幾萬蚊話 upgrade，即係要再加翻。可能有啲淨係俾8尺樓底個主人房嗰層，咁你要俾錢去加。我哋呢啲都係包咗嘅。呢個又非常之好，因為其實如果係 townhouse 啦，你隔離鄰居，咁如果唔係個 builder 統一咧，你想加都冇得加噶嘛。2樓都係9尺，咁即係話你一入去就係比較寬敞，去到2樓睡房嗰一層都係9尺。我喺其他唔同嘅地方，我聽到啲消息咧，就係 Madison 嘅出品咧。嗱，呢個地板搞掂咗啦，咁跟住到嗰個空間呢個樓高個問題又搞掂咗啦。仲有其他唔同嗰啲叫做裏邊嘅陳設啊、用料啊咁，啲朋友就話啦 ，Madison 嗰啲咧，就算你唔 upgrade 咧，其實都經已咧就係比起其他嗰啲咧都好大分別㗎啦。咁呢個地產補習老師Candy 你又認唔認同咧？我知道大家咧都會有呢個疑惑，所以咧我提前做好咗一個 video， 轉頭咧就會 share 俾大家喺我個面書專頁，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去咗 Deco Centre 啦，錄咗片俾大家睇。我哋 Madison 所有用料咧係好多選擇嘅，即係話你想間屋好 basic， 已經係我哋嘅 basic 就係等於人哋嘅 standard 啦。咁如果你想間屋更加 dream home 靚啲咧，係有好多唔同嘅選擇俾大家選擇嘅。最後一樣可以再加咧，就係廚房同洗手間啦。
咁我哋講咗樓底高全部9尺啦，講咗全部係地板冇地氈啦。咁另一樣嘢好重要，我發覺其實我哋睇翻啲客人好多之前有冇做升值啊、做 upgrade 嗰啲咧，咁就係廚房嘅countertop， 即係個台面啊，係嘛？係廚房主要嘅 countertop， 咁有啲 builder 可能都會係俾啲好簡單嘅桌面嚟。我哋嘅台面全部都係廚房第一樣係 granite 或者 quartz， 即係花崗石或者石英，係嘛？嘅台面，咁呢啲係實嘅一個 stone countertop， 咁你到時可以揀少少顏色啦，我哋會有啲 option 俾你。咁所以亦都係你標準買嗰個價錢 whatever， 我下個禮拜可能會講價錢嘅時候，你標準嘅價錢咧已經 come with 一啲咁靚嘅，即係包咗呢樣嘢，係已經包咗，我再換。OK， 係啦。咁下個禮拜我哋就要洗手間，係啦，係主人套房，主人套房洗手間嘅 countertop 亦都係 granite 或者 quartz。仲有第三樣嘢就係你第二個洗手間，譬如你2樓睡房嗰啲一般係主人套房啦，咁有一個洗手間，咁出邊再有第二個洗手間呢，嗰啲可能一般都要你 upgrade 由 laminate 跟住要改做 quartz counter。我哋一般嗰2個洗手間都係俾埋 quartz 同 counter 係標準嘅，包埋喺個價錢度。咦，我頭先眯埋眼聽你哋講嘅時候，我諗下第時收樓嘅時候咧，係拎個篋可以入去住噶咯，唔使再搞其他嘢。想咁樣講，係啊，唔使再花即係話額外太多錢去做好多 upgrade。當然你要花錢去 upgrade 嘅，你係可以再加好多嘢啦。咁都係嗰句 Madison Group 嘅出品，我哋嘅信心保證，我哋嘅物料你包喺價錢入邊標準嘅嘢，已經係比其他人係好多係 upgrade 嚟嘅。即係我哋嘅 standard 就係人哋 upgrade 版。係啦，喂，但係我想問下啦，如果喺買屋嘅時候已經揀好晒所有我自己想用嘅物料咧，即係由發展商嗰邊幫我裝埋咧，咁係唔係間屋嘅保養咧都會包埋晒呢啲 upgrade 咗嘅所有每一件單頭嘢咁樣噶？你基本上買樓花好處，因為有嗰個叫做Tarion New Home 呢個新樓嘅保養啊嘛。咁如果係我哋 builder，我哋發展商去裝俾你嘅呢啲都係會跟翻足佢嗰啲1年、2年甚至7年嘅保養嘅。哦，咁就啱晒啦。但係我想補充一樣嘢咧，就係例如你自己喺 builder 嗰度做 upgrade example， 可能你額外加多咗5萬蚊，將間屋整到比較靚豪華。咁呢5萬蚊咧都係會直接加入去你個 mortgage 嗰度去提款嘅，唔需要額外再攞 cash 出嚟。哦，咁好事啊！咁啊，全部都係一站式搞掂，銀行幫我搞掂晒財務，跟住 builder 發展商啊幫我搞掂晒間屋嗰啲即係其實最緊要就係個安裝嗰個手工啊，之後嗰個跟進啊，仲要有個保養喎，呢個爭好遠喎。係啊，重點就係你收樓嗰一日你就係 everything's ready， 唔係話我收咗樓我又要再空一段時間要揾師傅嚟估價，又再裝，然後再自己又攞 cash 出嚟。咁呢個就係喺 builder 嗰度做嘅 upgrade 呢個好處咯。阿英姐係咪度緊撳緊計數機啦？已經我喺度諗緊，我喺度做緊功課，因為好多聽眾你都會知道 Union Glen 呢一期咧，真係個個都講緊噶啦，出邊好多嘅資訊。但係今集咧，我哋學到好多嘢，至少我哋學到第一樣嘢3大重點。大家有冇留低？有冇記低個筆記啊？我哋要睇9尺樓底啦，要睇個地下啦，要睇個廚房嗰啲好靚嘅嗰啲 granite 嗰啲用料啦。至少你知道呢3樣。到下一次你真係去睇嘅時候呢，你就知道個重點擺喺邊度。但係亦都今日跟2位老師學咗好多嘢，可能有啲聽眾記唔晒啲嘢，好簡單，你上翻去我哋個 Fairchild Radio App 聽翻我哋今日嘅節目重溫呢，就可以聽翻2位老師今日同我哋講嘅關於 Union Glen 同埋一啲好特別嘅 townhouse 嘅資料啦。你想了解多啲嘅就可以同地王地產第一樓花團隊嘅 Candy， 我哋嘅地產補習老師係 Candy Lee 老師呢，就聯絡647-822-9866 647-822-9866嘅。咁啊，亦都今日多謝晒咧，就係嚟自 Union Glen 7大發展商其中之一 Madison Group 銷售總監阿 Yanny 李助教咧，就多謝晒，多謝晒。Thank you。咁下個禮拜係咪可以講到價錢噶啦？我追你個價錢噶。我話俾你聽，下個禮拜我哋會有更多消息嘅。咁 Yanny 你記得第一時間 call 我講俾我聽。其實買樓好簡單嘅啫，變咗有80集嘅史詩式嘅長劇。下個禮拜好重要噶，大家唔好唔記得聽啊。OK，知道。好，今日夠鐘，下次再傾過。Thank you。Thank you。拜拜。